Hello，大家好啊！大家都知道 Uncle Cheap 咧近排又再改車去到7.0嘅版本啦。雖然我唔係一個木工啊，但係都從喺 YouTube 上面學到好多關於木工嘅知識啊。亦都好中意去買啲工具翻嚟玩啦。啱呢條片大家留意到啦，我開板嘅時候咧，或者戒嘢嘅時候咧，其實我係冇一張台去輔助我啦，可能會用啲紙箱啊，或者用啲露營嘅台啊，但係都係會比較軟身搖啦嚇。今日咧就好唔捨得，就終於都買咗一張工具台啦，都係威克斯嘅牌子啦。我同一系列都係用慣呢個牌子嘅，所以就情有獨鍾啦，就唔想雜不楞啦。點解會買呢個牌子咧？其實因為 for 我自己或者普通人初哥嘅 DIY 其實用呢個牌子咧已經係好足夠啦。平時我會用啲乜嘢去改咧？其實平時我都係用普通嘅電批啦。亦都有一個圓鋸嘅。呢個鋸咧就不過好快啲眼呢盞燈就已經壞咗啦。其實都冇乜所謂啊，總之都係介住向前推嘅啫。我用呢啲工具啦，亦都會有一個積梳啦。積梳咧就貨你界嗰啲原位啦，但係就比較少用嘅。但係呢部嘢咧講一講先。其實今日主要唔係講呢幾部嘢嘅。但係佢呢部嘢咧亦都有個可愛之處，就係可以轉做一個打橫啦，變做一個鋸嘅模式。佢會有一個大啲嘅鋸嘅，嗰個鋸我仲未湊得翻，唔知去邊度，我都冇用過。其實之前有用過嘅，就試過鋸草啦，都 OK 嘅，不過就比較攰啦嚇。呢個可以收埋先。平時都少用呢一個積梳嘅。今日我想講啲乜嘢咧？就係我買咗3樣新嘅嘢，就係 for 我進化去改車啦，方便自己啦，同埋精準少少啦。其實而家對我嚟講咧，始終都係冇鋸台啦。都係會，就算我貼住去戒咧，都係會有少少偏差。去到1-2 mm、3 mm 之間咧，其實都如果塊板長咧就比較明顯嘅。遲啲都應該會再買。好啦，講下我買咗邊幾樣嘢啦嚇。3樣嘢嘅。買咗呢個雜鋸啦。鋸條狀嘅嘢咧，其實就真係比較精準嘅。如果鋸棍啊條狀嘅咧，用呢個鋸咧就真係好難鋸啦。亦都可能睇啲日本人可能用手慢慢鋸啦。就基本上我都未去到呢一個水平可以鋸到好直啊。呢個幾方便嘅。話重又唔係好重，但係可以帶出街用都仲可以，因為我全部都係用啲鋰電啊。第二樣嘢就係我買咗一個釘槍啦。釘槍都係我固定啲木嘅時候釘咗去，或者上螺絲，或者直接釘咗去已經 OK， 唔需要轉螺絲嘅。佢呢個功能都幾好嘅。佢有得揀釘落去咧係好入或者冇咁入，就視乎你自己需要啦。陣間我會試俾大家睇嘅呢兩部機。第三樣就係我呢張台啦。呢張台咧就一直都想買嘅。到而家先捨得去買啦，因為發覺可能改車去到7.0嘅版本，其實基本上裝備可能都會越嚟越多啊。始終都係要買嘅。我亦都可能將來會買第2張都唔奇，因為其實佢個功能可以駁埋一齊嘅。我就介紹呢3樣嘢俾大家睇下。逐樣介紹。首先我介紹個雜鋸先。好啦，呢個雜鋸咧，就我覺得好靚仔嘅。同大牌子比咧，就可能我未用過，不過聽啲人講咧，就可能力度會爭少少啦。不過佢個價錢性價比真係好好嘅。佢有咩功能咧？首先當然都係用呢個鋰電啦。有個扶手位啦，俾你紮住塊板啦。有啲YouTube 介紹就係話可以拆咗佢唔愛嘅，有啲人中意用手撳啊。不過我覺得咁樣比較安全啦。都幾好用嘅，就暫時冇需要拆嘅。左右咧都有兩個扣。佢有嘅伸延啦，你擺啲長條狀嘅嘢咧就可以兩邊左右伸延長，晾得長少少嘅。講緊佢嘅鬆咗呢個先。佢咧我推俾大家睇下，
其實我都覺得好順啦。當然可能真係會大牌子呢啲可能係超順啦，但係我覺得已經係好足夠啦。咁佢機身嘅後邊咧有個鎖位嘅，扭鬆咗之後咧，佢亦都可以用45度去鋸嘅。咁呢一個功能就暫時我嘅 DIY 技術咧都暫時未用到住嘅，但係有就好過冇啦。咁鎖翻實先。另外咧，呢個扶手棍下邊亦都有粒掣嘅，咁可以校度數啦，掹起佢，咁就可以校啦。咁最盡去到45度啦，都係。咁都係呢個功能就暫時都未用到住啊。通常我做啲嘢都係直板一條過咁樣啦，因為都係新丁啊，可能覺得啲工具未夠齊全啦。咁都係啦，都係用翻一嚿鋰電啦。我試俾大家睇下先。咁鋰電咧就喺個機手柄下邊啦。咁用到幾耐冇電咧？我通常 DIY 都唔會話用到冇電啊。加上我有4粒電啦，咁就可以輪流叉住用。其實佢回電都好快叉得。咁我會試一試鋸條木俾大家睇睇啦。咁上咗機之後咧，後邊有粒掣嘅，一拋之後咧，呢個我覺得幾好嘅就係佢已經有 laser 射出嚟啦。咁正如頭先我講，我個手鋸咧就係佢有 laser，不過額外用嗰啲餅狀嘅電池啦，咁就好快會壞或者冇電啦咁樣。咁呢個就係我插咗個鋰電落去咧，佢就自己會帶有啦，唔需要額外再用電啦。咁都好準嘅，望住條線。咁而家我示範俾大家睇，我都唔需要度佢幾多，要度幾多啦。我純粹係解俾大家睇睇。都係撳住啦。咁有啲師傅就話可能會用手撳住就算啦。咁我都係用翻呢個安全少少，感覺上啊。咁有個開關，有個安全掣啦，撳住。就係咁啦。大家望到呢度有少少氣口啦，通常我都會用錯或者砂紙一嘢就搞掂啦。咁呢個方便我就用之前嗰個鋸去做啦，咁就直啲準啲。所以呢一部咧係我推介俾大家，亦都係流動性大啦。周圍去車中泊嘅時候，去幫朋友改下車啊，自己改下嘢啊，亦都係方便嘅。咁通常玩完之後咧，我就會用呢個風機去吹翻走佢啦，然後先一次過掃嘅。咁亦都可以會駁吸塵機啦。咁今日我就冇駁吸塵機啊。第二樣嘢就係呢部釘槍啦，咁我就覺得揸上手真係比較重啊。咁一般裝修師傅應該未必會用呢一種牌子去做啦。咁我自己 DIY 就 OK 啦。如果你話一個裝修師傅要釘板嘅，真係好鬼攰，我覺得好重啊。定還是我唔知，我未用過啦。如果有朋友知道師傅用啲咩釘槍，都可以留言同我講講嘅。咁呢部嘢咧，雖然重，但係咧對我嚟講都已經夠用啦。咁開關掣啦，下邊有 LED 燈啦，一撳咧就會着燈啦。咁咧喺我哋呢度下邊有粒燈仔嘅，有啲顯示咗斬紅燈嘅時候咧，就係會 jam 啲釘啦。咁長紅燈咧就代表冇電啦，斬綠燈嘅時候就 overheat 啦。我呢個未試過，因為頂多都可能會係釘10口8口咁樣，就唔會不停咁樣打啦嚇。長綠燈代表你冇釘啦。咁頭先啱講啦，斬紅燈嘅時候會 jam 咗之後點算咧？其實呢度大家望上面有4口6個匙嘅，開咗呢4口攞咗出嚟咧，咁就入邊可以掹走玩啲 jam 咗嘅釘啦，或者攣咗打唔出嘅釘啦，冚翻落去就 OK 啦。咁6個匙喺邊咧？機身有埋嘅，
就會喺呢度。咁呢個都幾貼心嘅，不過貼心得嚟咧，就覺得點解要用6個扭4口咧？冇快上鎖嗰啲扣啦嚇，咁就會快少少。如果你真係好唔好彩，成日都 jam 喎，即係可能你扭到穩穩地嘅，咁亦都不過我哋就會用翻電批去轉佢啦。咁但係如果冇嘅時候，就都可以有支後備嘅6個匙喺度攞咧，都算係 OK 啦嚇。咁我示範俾大家睇下，我普通就咁釘落去嘅係點樣啦。咁我啱放咗排釘落去啦，少少啦，試俾大家睇。咁亦都係啦，攞呢度壓落去啦，就咁啦。大家望到嗱，我壓落去咧，因為我橙色個位壓到落去係壓到實嘅。如果壓到唔夠實咧，打落去咧就會有少少突出嚟嘅，塞出嚟。大家唔知睇唔睇到，就會突出嚟嘅。咁我又實測過呢度有粒掣嘅，左右撥啦，粒釘嘅顯示就係一個入啲一個出啲，但係我又唔係好有明顯嘅感覺到啦嚇，可能我唔夠專業睇唔到啦嚇，所以咧我就壓落去嘅時候咧就用翻正常嘅力，唔好大力壓落去啦，如果唔係個帽可能會凹少少啦。同埋咧，而家我教到係中間位嘅，咁啊總之摸落去就 OK 正常啦。但係如果你壓得唔夠實咧，就會突出嚟啦。咁呢粒就應該係失敗啦，因為刮手嘅。試多幾下俾大家睇。嗱，呢啲 OK 嘅，係呢粒頭先壓得唔夠實啦。咁啊，一般嘅釘槍，你話做啲乜嘢都好，有需要用釘兩口固定佢，都係幾方便嘅。咁啊，記住，通常我玩完每一樣嘢，我一定係掹咗嚿電先嘅，因為都唔知自己嘅手我會揩到啲乜嘢啊。咁啊，安全少少，呢係我個人嘅習慣啦，大家都記得啦。尤其是啲危險性嘅工具啊。介紹第3樣嘢啦，就係我最中意嘅嘢，因為呢張台咧即係可以做好多嘢啦，可以唔使用紙皮箱啦，或者用啲露營台啦去做我嘅 DIY 鋸嘢工程啊咁樣。呢張台咧其實流動性都算方便嘅，單手就可以拎得起啦。咁當然女性就可能會比較辛苦少少啦，但係你話要搬上車然後去玩嘅時候DIY 咁啊搬落車亦都好方便嘅。咁佢亦都有一樣嘢我覺得係幾好嘅，就係佢開得好快啊，其實啊。咁啊示範俾大家睇啦。咁啊左右揸住兩邊，咁就開咗啦。咁啊佢嘅標磅可以承受到300磅嘅力啦，但係亦都有上面有圖顯示咧，就唔好踩上去，唔好坐上去嘅。咁一般就夠用啦。咁啊佢有4粒活塞啦，就係俾你頂住啲木嘅時候戒嘢啊鋸嘢嘅時候用嘅。咁佢平時咧就收埋咗喺下邊嘅，不過我長期插喺度都冇乜所謂啦。咁啊你自己固定啦，譬如你咁擺一張圓形喺度，亦都可以用佢嚟頂住嘅。咁喺台嘅側邊咧，就有2支槍，有2支夾啊，唔係槍啊。咁亦都幾方便嘅，就係俾你固定嘅時候用嘅。咁啊，有左右兩邊啦。一樣啦。咁啊，喺呢度插入去，跟住一推。咁啊，扣落去嘅時候咧就掹住啦，掹住扣落去，咁就實得啦。咁啊，利用呢幾粒嘢啦，都可以輔助你啦，譬如夾住啲木啦，咁嘅。咁啊，側邊咧就頭先講過啦，呢嚿嘢咧就係俾你2張台駁埋一齊嘅時候咧，就會扣住另一張台啦，或者打橫扣又得，打直扣又得，兩邊都得。咁佢有2個啦，有2個嘅。跟住佢亦都好好啦，張台面上邊咧係會有
尺數顯示嘅，有寸啦同埋 cm 兩邊嘅，左右都有。咁啊，另外呢度有啲兜兜啦，俾你可能放啲螺絲啊、1字批、10字批啊，做工程，即係你唔係會收張台嘅時候咧，其實幾方便嘅。咁佢台嘅下邊啦，我喐咗俾大家睇先。台下邊咧亦都可以放工具啦。另外呢度有兩個突出嚟嘅位係做咩咧？我上網睇咧就係有啲人可能會自己駁拖板啦，咁駁拖板喺度就做一個流動嘅工作台咁就，但係我就冇用啦，因為我全部啲工具都係用鋰電嘅。咁呢張工作台咧就真係我好中意，亦都係好耐先捨得去買嘅。咁啊，介紹呢3樣嘢。今日我會做啲咩咧？就係我架車中間嗰張台啦。咁我會 cut 翻短少少嘅。咁啊 cut 完之後會再做包邊啦。咁啊，因為嗰張台咧需要一個升降嘅台腳，我仲未買啦。咁啊，但係都界定先啦。咁啊，起碼可以變到床嘅模式，都可以繼續出去車中泊過夜瞓覺啦嚇。咁啊，事不宜遲，而家做嗰張台先。Just happened. This is not a Christmas. This is not a Christmas song. This is not a Christmas. This is not a Christmas song. This is not a Christmas. This is not a Christmas song. This is not a Christmas. This is not a Christmas song. My neighbors compete to see who can put up more blinding lights. The kids all wish away the month 'cause they want presents in sight. This year had me so mad, I've been bad, got coal that is sitting under my tree. I think that my Christmas has died. This is not a Christmas. This is not a Christmas song. This is not a Christmas. This is not a Christmas song. This is not a Christmas. This is not a Christmas song. This is not a Christmas. This is not a Christmas song. When I was just a boy, Christmas brought so much joy. Couldn't wait for the presents and laughter. I couldn't sleep late at night, looking for Santa with lights. Those are the memories I still remember. Then I became a man, lost sight of who I am, but right in front of me was the answer. 'Cause on Christmas I feel joy, and I turn back to a boy. The answer is to stay young forever. This is not a Christmas. This is not a Christmas song. This is not a Christmas. This is not a Christmas song. This is not a Christmas. This is not a
happen. This is not a Christmas. This is not a Christmas song. 好啦，戒咗呢張台啦，咁就1米長嘅，咁啊闊度就跟翻我車入邊嗰個模式個闊度啦嚇。咁啊，今日戒咗呢個1米長嘅台啦，咁啊包邊咧又發覺原來條邊係唔夠包嘅，包剩1條啦，唔緊要啊，下次再去包過都 OK。咁啊包咗邊之後，其實因為你佢呢塊仿木紋嘅膠板咧，其實你戒咧都會有披口啊、崩啊咁樣，咁呢條邊包咗之後咧，就會遮晒所有嗰啲崩嘅位啦，外觀亦都會好睇少少嘅。咁我遲啲就會補埋呢條啦，或者我睇下啲剩餘物資，可能2條拼埋一齊都唔介意，都冇所謂。咁啊，今日呢條片咧純粹係介紹我買過3樣新嘅工具啦嚇。咁如果大家有興趣嘅話，可以買嚟玩下啦。咁暫時我又要落下邊停車場度繼續搞嗰架車啦。咁下條片再同大家再見啦。如果再買啲新嘅工具咧，我亦都會分享俾大家睇下嘅。下條片見，拜拜。Jungle.